事啦嚇！喂喂，大件事啦！我見到咧咁而一大班人咧，話有個女仔咧喺樓梯俾人襲擊啊，流咗成間。喂，睇下喂，行開啊喂！唔該，咩事啊？翠兒，點解咁啊？翠兒，翠兒，過嚟白車邊？過白車啊！過嚟白車邊啊！翠兒，冇死啊！翠兒，翠兒冇死，翠兒。點啊？阿姨話翠兒救唔翻，詹 Sir 咁錫佢個女，我諗佢一定頂唔順。呢邊啊，張 Sir，呢個阿嬸話咧見到一個可疑嘅男人啊！你見到啲乜嘢啊？哎呀，我唔知係唔係㗎。你盡量記得咩就講咩啦。我正話喺樓梯嗰度執緊空紙盒，偶然間有個男人撞死馬咁衝過嚟，我咪鬧鬼佢咯。點知佢走夾唔唞。咁你記唔記得當時嗰個男人係咩樣㗎？佢一支箭咁衝落嚟，立下眼見個頭髮短短，鼻口尖尖咁啦。靚冰啊，帶衫翻去做個拼圖啊！好，跟我過嚟啊！哎呀，邊度耐唔耐㗎？我仲有好多功夫要做㗎喎。嗰邊睇下。張 Sir，呢個刀套喺上面樓梯轉角揾到嘅，可能同兇案有關。攞我翻去做化驗咯。Yes sir。驗屍報告出咗，翠兒係俾人用刀割斷頸喉致死嘅。仲有啊，喺案發現場附近執到把生果刀刀套咧，而家用套緊指模。不過鑑證科邊人話咧，呢款生果刀咧，唯同兇刀切口就非常之吻合。我問個售貨員有冇人買過呢一款生果刀 ，check 個發票冇記錄，但係點算貨交嗰陣就發現少咗一把。咁好有可能就係個兇手偷㗎喎。但係兇手究竟係咩人呢？竟然對個僆妹落啲咁嘅毒手啊！翠兒身上邊冇任何財物嘅損失，應該唔係劫殺。會唔會係因奸不遂殺人滅口啊？但係報告冇話到翠兒有被侵犯嘅痕跡。咁即係純粹變態嘅喎。最需要清潔阿嬸啦，一時一樣，仲未將疑兇嘅拼圖做出嚟。睇嚟暫時我哋手頭上嘅線索唔係咁多。翻嚟咁耐啊，佢嘢又唔食，説話又唔講，連眼淚都冇流過一滴啊！就咁一個人呆咗咁坐喺間房裏邊，我真係驚佢隨時會崩潰啊！你哋嚟咗啊？詹 Sir，捉到兇手未啊？我哋揾到個清潔阿嬸，佢好可能見過疑兇。我而家同佢做緊拼圖。仲有，我哋查到嗰件殺人兇器咧喺商場嗰度偷翻嚟嘅，而家其他伙計跟緊㗎啦。你哋最緊要問得詳細啲啊！翠兒唔可以死得不明不白㗎。詹 Sir，周 Sir 話發生咗今次呢件事，佢都好難過。佢想詹 Sir 你暫時休息下，其他嘢交俾我哋去做。你翻嚟啱啊，張 Sir。田哥，阿嫂話你喺詹 Sir 屋企，仲想去揾你添。詹翠兒單 case，我啱發現啲線索。照你咁講，殺死翠兒個兇手同18年前殺死司徒莎莎媽媽個兇手係同一個人咯喎。我又唔敢肯定，但係兩單 case 犯案手法實在太相似啦。兩個受害人同樣俾人用刀割斷個喉嚨，亦都俾人割一執頭髮落嚟。同樣，佢
佢哋都係戴住有蝴蝶形嘅飾物。阿女仔啊，用蝴蝶做裝飾啊，咁可能係咁啱得咁巧嘅啫。巧得過我成日撞到你，你乜都話咁啱得咁巧啊，咁咪冇嘢好講啦喎。嗱，如果你話兇手係同一個人嘅話，點解佢18年前發完案之後，要等18年後先至再喐手殺人呢？係咯，咁呢18年嚟佢做咗啲咩啊？佢匿埋咗喺邊啊？係啦，二仔啊，你幫司徒莎莎翻查18年前嗰單案，究竟查成點？係喎，我俾咗卡片你揾個咩大 B 啊？問得咩料啊？18年前你都識得講啦，你嗰陣時只係一個7、8歲嘅僆仔，佢會記得啲乜嘢？其實我都好贊同我田哥頭先所講，呢一個世界其實冇咁多巧合，或者呢兩單案真係啲咩關聯都未定。嗱，二仔，我想你幫我約司徒莎莎同埋嗰個大 B 出嚟，我想見一見佢哋。咁你即係話啱啱發生嗰單少女被殺案同我媽單案有關聯咯喎？因為有證據顯示呢兩單案嘅犯案手法都好相似，但係已經事隔18年啦噃，有冇可能啊？我哋都唔肯定，但係亦都唔可以排除呢個可能性。我記得我聽莎莎講，佢媽媽死嗰陣時係將自己反鎖喺房裏面。咁如果佢真係被謀殺嘅，咁兇手點樣走咧？呢一點我哋都仲未諗得明。但如果兇手真係同一個人嘅話，我哋就要盡快阻止第3單同類型嘅兇案發生。但係我真係唔知，我哋仲有咩可以幫到你哋㗎？因為假設呢兩單案有關聯，我哋就係由第一單案重新再揾個線索。而程生，你就喺莎莎媽咪死之前喺案發現場外邊出現過。我都講過啦，當時我係想將個髮夾還翻俾莎莎，但係咁極中都冇人應，於是我就走咗啦。但係照莎莎個嫲嫲講，佢當時見到你喺屋後邊走喎。咁啊點咧？我都現場睇過，莎莎屋企旁邊有一排窗。如果你喺前面撳完鐘走喺後邊走嘅話，一定經過呢排窗。咁當其時，你有冇見到屋裏邊有啲咩事情發生過？有排窗？我有冇見過啲咩咧？唉，我真係諗唔翻起啊！嚇，不如好似我上次做證人咁啊，將我哋催眠，咁或者會諗翻多啲嘢啦。如果你哋肯合作嘅，我哋當然求之不得啦。程生，唔知你意思係點啦？我真係唔知幫唔幫到手啊！不過盡力而為啊！點啊？我真係冇用啊！佢已經盡咗力㗎啦，不過可能嗰陣時太細個。唔緊要啦，程生當時年紀比較大啲，我諗應該會記得翻多啲嘅嘢。今次靠晒你啦！我盡力啊！程生呢邊。阿程生，喺我同你正式做催眠之前，麻煩你將你嘅 call 機或者手提電話熄咗佢先。唔該。嗱，你慢慢放鬆自己就得㗎啦。嗱，你而家望住我雙手，諗下中間有一條路，呢條路係通去司徒莎莎嘅屋企。你沿住條路一直行，一直向前行。你嗰陣時係7歲，你諗住拎翻個髮夾俾莎莎。你沿住條路一直向前行。我沿住條路一路行，行到去莎莎屋企門口，我企咗喺度，我望入屋裏面，我見到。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，我哋再嚟過。唔使啦，之前嘅嘢我有翻啲印象。我記得當時我想還翻個髮夾俾莎莎，但係撳極鐘都冇人應，於是我就去咗屋側邊嘅窗口嗰度望入去，俾我見到一個男人啱啱行出門口，跟住我又見到莎莎高腳閂門，佢仲落埋橫恤添。我本來想叫莎莎嘅，但係我見到嫲嫲嚟緊。我驚佢又話我偷佢啲龍眼，所以我就揾屋後邊走咗去。終於都解釋到點解莎莎媽媽會反鎖自己屋入邊呢個密室之謎。原來道門係我閂埋㗎，我點解要咁做啫？可能就係嗰個男人指使你咁做，佢亦都可能就係殺死你媽媽嘅兇手。咁我豈不是咪變咗幫兇？唔係咁傻啦，當時你仲細，你乜都唔識。呢一個兇手啊，真係卑鄙。可以令一個細路女咁聽佢話嘅，
應該就係莎莎你相當熟悉嘅人。可惜我當時真係記唔翻起個男人點樣。或者我哋可以查下，睇下當時莎莎屋企有啲咩親朋戚友經常同佢哋來往嘅咪得咯。咁就要問下我嫲嫲至知啦。嫲嫲，阿叔話遲啲嚟探你啊。咁多年都係咁啦，探唔探有乜所謂啊？不過最緊要咧就係我知道佢冇事，唔使我成日掛住幫佢念經，牽腸掛肚。嫲嫲，你幫我叔念經都唔幫我念經，你偏心啊！咩冇啊？我成日求菩薩保佑，你快啲揾翻個男朋友嚟俾我見下，了咗我件心事啊！其實我已經約咗佢啦，佢一陣間放工會嚟噶啦。哎呀，睇下你啊，一講起佢咧就由心度笑出嚟啦！你梗係好中意佢係點嘅咧？你笑人嘅，我唔同你講啦。好，唔笑你。咁你講俾我聽啊，佢到底係點樣樣嘅？嚇，有幾高啊？靚唔靚仔嘅？講咩樣啊？有幾高啊？講啦，陣間咪知咯。司徒婆婆，你係我啊，真係冇印象啊！咧嗰時細個咧，我成日湊阿莎莎翻屋企，嗰時我見過你好多次噶啦。你湊過我？你就係莎莎，大個咗好多喎，記唔記得我啊？咧嗰時咧，你媽咪一唔得閒，就成日叫我帶你出去玩噶啦。湊我嗰個係你嚟嘅？就係我咯。朱生，係個位我同你 check 過冇問題㗎啦，咁麻煩你入去同我搞埋手續啊。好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幫我媽搞個靈位先嚇，得閒再傾。呢邊啊。當年湊我嗰個就係佢，噏得出都怕係啦啩？人哋無啦啦做咩要呃你啫？我就係唔明點解佢要呃我。莎莎，我記得我好細個帶你去公園玩噶嘛。莎莎，阿望啊，咩事啊？嫲嫲唔係因為我遲到唔想見我啊嘛？唔係，嫲嫲今日有啲唔舒服，我哋冇需要佢啦。咁好啊，咁下次先啦，實有機會嘅。莎莎，即係飲啲乜嘢？奶茶得啦，唔該。好啊。咁得閒約我出嚟嘅，唔使拍拖咩？二仔啊，我咩事啊？冇，想問下你，我媽單 case 查成點啫？而家唯一嘅線索咪就係程生同佢哋講話嗰日見到嗰個男人咯。但係只要你嫲嫲同你阿叔講咧，除咗佢哋兩個之外，你屋企根本冇咩熟人同你哋來往嘅。但我哋又唔知喺邊度揾呢個男人出嚟。做咩咁問啊？係咪你嗰方面有啲咩新線索啊？二仔啊，其實做咩今日講係吞吞吐吐咁㗎？有啲咪講出嚟咯。我發覺阿守望有啲嘢呃緊我。佢呃你？佢結咗婚㗎？唔係嗰啲嘢啊。咁佢有仔女㗎？我琴日去齋堂探嫲嫲嗰陣時，撞見一個男人啊。咩人嚟㗎？佢姓朱嘅，咁其實係佢認得我同嫲嫲先嘅。原來啊，佢先至喺我屋企帶我出嚟嗰個大哥哥嚟㗎。啊，又有一個大哥哥？咁咪即係話程守望而家講緊大話？但係我真係覺得佢的確係喺公園仔同我玩嗰個大哥哥咯，所以我都覺得好糊塗啊，都唔知係咩回事。點解你唔直接問清楚佢啫？你係驚知道呢件事嘅真相同你阿媽嘅死有關啊？我自己都諗唔到第二個原因，點解佢要呃我？因為咁啊，你話俾我聽點樣可以揾到呢個姓朱嘅，等我同佢傾一次先啦，然之後再決定點樣做好冇？我喺齋頭嗰度揾到姓朱嗰個聯絡電話，佢屋企人話佢翻咗大陸做嘢，要過2日先翻到嚟。照佢邊個湊莎莎出去玩都係小事嘅啫，點解程守望要刻意隱瞞呢？可能佢想拉近自己同阿莎莎嘅距離啩？入嚟啊！張 Sir， 你鎖咗門啊？開唔到嘅？等我睇下。真係開唔到喎。試下出邊大力啲拱啊！得唔得？唔得啊！冇食飯咩？等我嚟啦。諗個辦法啦！你而家韞咗我哋兩個喺入邊啦。
冇理由開唔到喎。先生，我都好似冇事㗎。喺呢度啦，開唔到門啊！得啦，真係白晒牙。我肯定程守望呢條僆仔講大話。我記得嗰日司徒莎莎阿嫲搲住我幫手，話孫女入邊猛咁喊，但係道門鎖住又開唔到。跟住你就叫門入去啊嘛。咁呢啲嘢你都講過㗎啦。我知我講過，咁但係咧喺叫門之前有啲重要線索，我啱至醒起，有冇興趣聽？咁阿二仔，唔好咁心急雜亂過病。唔好意思啊，田哥，你繼續啊。嗰日喺開門之前，莎莎，我新抱應該喺裏邊㗎，唔知點解冇人應嘅呢？淡定，等我睇睇。我直覺裏邊出咗事，於是我打爛個窗門，揭開塊窗簾布望入去，我見到個女人瞓喺度，地下一灘血。我發現出事之後，我即刻 call 翻總部揾人幫手，之後我就叫門入屋，抱咗個靚妹出嚟。如果照你咁講，當時屋裏邊嘅窗全部閂晒，窗簾布又落埋，咁程守望根本冇可能望到屋裏邊嘅情況㗎喎。咁即係話，佢曾經見到莎莎俾人叫佢反鎖道門嘅故仔，根本就喺度講大話。但係佢喺催眠嘅狀態之下先至講嘅喎，唔通催眠嗰陣講啲嘢都會假嘅咩？一個接受催眠嘅人，佢有冇可能刻意控制到自己唔進入催眠狀態，而假扮係進入咗呢？如果真係進入咗催眠狀態嘅話，就應該冇得扮。咁會唔會有啲人根本就唔受催眠，佢一嚟已經假扮？咁我諗真同假我分得好清楚嘅。但係你所講程守望呢個 case 咧，佢記得翻以前嘅嘢時候係一個完全清醒嘅狀態。點解會咁㗎？因為我同佢做催眠嘅時候曾經中斷過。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，我哋再嚟過。唔使啦，之前嘅嘢我有翻啲印象。所以佢所俾嘅口供可唔可信，就唯有靠你兩位自己判斷啦。睇嚟佢係早有計劃，所以界定個流標。佢咁心虛，係咪驚俾阿潘 Sir 催眠咗之後，講咗啲唔應該講嘅嘢出嚟啊啦？你唔係想話一個自己7、8歲嘅僆仔有能力殺一個成年女人係嘛？我唔係話佢係兇手喎，但係佢作咁多古仔同埋講咁多大話嚟呃我哋，一定有啲不可告人嘅秘密。通常一個人講大話，無非都係想掩飾。既然佢有掩飾呢個動機，咁即係話其實佢知道事實嘅真相。你又話佢知道邊個係真兇，而且呢個兇手好有可能係一個佢熟悉或者係想維護嘅人。如果係咁樣，我哋咪請佢翻嚟傾下至得啦。